大家好，好高興喺探店真面目呢一條頻道遇上大家。顧名思義，我哋嘅團隊係會不停咁樣去探店嘅，無論係酒店、商店、食店，我哋都會去採訪，務求將最真實嘅體驗同埋感受同大家分享，絕對唔會避重就輕，令大家可以更精準咁了解到店鋪嘅質素，從而作出明智嘅消費選擇。大家好，喺呢一集我就同大家分享過，我哋喺珠海一間明星嘅茶餐廳嗰度食完下午茶之後，就泊低架車喺拱北口岸嗰度再過嚟澳門半島嘅。咁進入咗澳門境內之後呢，就轉乘泊咗喺口岸嘅酒店免費穿梭巴士去新葡京酒店啦。因為晚餐嘅餐廳佛笑樓係好近新葡京嘅。我哋行完街就過去市政處嗰邊，然後向右邊一直行幾分鐘就到噶啦。我喺榮記小食呢度轉入嚟啊，就係佛笑樓啦。無記飯店都好多年歷史啊，喺度咧好耐以前已經喺度食晚飯啦。不過講到歷史，一定唔夠佛笑樓咁源遠流長啊！佛笑樓係創立於清代嘅光緒年間，至今已經有100幾年歷史啦，係屬於澳門歷史最悠久嘅葡式餐廳嚟嘅。而家已經傳到去第4代噶啦。創辦人因為希望客人食完飯之後開心到可以好似佛咁樣笑，所以就將餐廳命名為佛笑樓啦。佢係坐落於澳門嘅一條老街福隆新街上面嘅。由於係鄰近當年嘅清平戲院啦，所以有唔少嘅影視名人同埋大老倌都係佢哋嘅座上客嚟嘅。餐廳樓高3層啦，我哋今次就係被安排到去坐最高嘅3樓嗰度用餐嘅。上面，再入上啊？再上。我覺得如果打算係扶老攜幼咁去食飯呢，就最好同職員預先溝通，安排地下嘅坐席就好啲咯。因為嗰條樓梯都真係幾斜噶，加上佢哋3層呢都係有唔同嘅裝修風格嘅，地下嗰層呢就比較傳統啲，較有南歐風味嘅。咁而2樓呢就簡約啲啦，3樓呢地方就大啲，裝修呢亦都大方啲，都幾適合搞一啲人數較多嘅宴會嘅。亦都因為我同行嘅朋友最近就係喺呢一度舉行咗一個大型嘅宴會，食過佢哋嘅出品之後，令佢念念不忘，所以就趁假期請我哋嚟呢一度再食多一次。我上次喺度幾圍就3年。呢一位朋友真係唔話得啊，出錢又出力，佢已經提早預訂咗幾份葡式嘅焗釀蟹蓋，同埋一份必食嘅甜品至尊梳乎厘啊！因為全程都係由佢同埋職員發辦噶啦，我真係食嘢唔知價噶。不過我都盡量喺網上面揾翻部分菜式嘅價格啦，希望可以俾大家有一個概念同埋參考嘛。未食主菜之前，佢哋呢一個包已經驚艷到我啦，又熱又脆，軟熟又軟熟啊！而我呢一位朋友就係因為呢一道菜而嚟噶啦。就係呢一客葡式焗釀蟹蓋啦，佢可以話係葡汁同埋蟹肉嘅完美結合啊！即係原汁原味係。OK， 夠啦，唔該。呢一個睇到都香脆嘅蟹蓋裏面係填滿咗好多新鮮嘅蟹肉啦，亦都夾雜咗少少香蒜啦，同埋洋蔥等等嘅配料啊，上面仲鋪咗一層芝士粉添。哇，好多蟹肉咁喎！料好足嘅。係咯，羹都蟹肉。食過呢一道菜，心裏就明白點解我呢一個朋友食完之後會念念不忘啊！呢間餐廳另一道必吃嘅菜式呢，就係佢哋嘅燒乳鴿啦。佢哋選用嘅乳鴿呢，係要響18日以上，但係又唔超過25日大嘅。而且佢哋嘅燒乳鴿呢，做法都係與別不同噶。好多酒樓或者餐廳，佢哋嘅乳鴿呢係生炸嘅，所以呢皮就做到好脆，不過肉汁亦都會因此而流失咗一啲啊。而佢哋嘅做法就係先煮熟咗隻乳鴿，然後呢就再浸喺佢哋100年歷史秘製嘅醬汁裏面，令到佢入味。之後再用160度嘅豬油去快咁炸佢1分鐘。於是乳鴿可以炸到金黃飽滿之餘，又同時保留到肉汁。最後喺上台之前呢，就配上少少佢哋嘅醬汁，入口唔係脆皮嘅感覺，而係嫩滑多汁嘅。跟住今晚點嘅蔬菜呢，就係馬介休炒青菜啦。呢一碟菜嘅份量都唔少㗎，而且係好爽脆嘅。而馬介休呢，就同好多餐廳嘅做法又有啲唔同喎。大粒馬介休真係每一件馬介休都好大件㗎。
而響主食嘅飯類嗰方面呢，就揀咗焗鴨飯啦。佢哋嘅焗鴨飯又同樣打破咗我嘅認知啊！因為我一向食開嘅都係焗到個飯面有一片金黃色，帶點焦焦脆脆噶啦。而呢一度嘅焗鴨飯就係每一粒飯都索晒佢哋嘅秘製醬汁，色澤雖然較深，但係味道絕對唔係太濃嘅。而響飯入面都藏有唔少嘅鴨肉嘅。一餐飯都要食埋甜品先至圓滿嘅。嚟到呢一度，點可以唔叫呢一個至尊梳芙梨呢？佢哋響梳芙梨入面呢係加咗雲呢拿嘅，大約係要焗45分鐘噶。所以如果真係想食呢一個甜品嘅話，最好就係響點菜嘅時候一併落埋單啦，因為佢哋每一個梳芙梨都係現點現做嘅。哇，咁大嘅，呢個4個人啊，係屬於4到5個人4到5個人嘅，啱嘅啦。哦，10個人嘅上次嗰個，喂唔得，我要拎住嗰個影。好，呢個梳芙梨真係好值得打卡嘅，不過影相都唔會影太耐喎，因為時間太耐嘅話呢，佢係會塌落嚟㗎，所以盡快趁熱食就好啦。整40分鐘啊，要呢啲。係啊，45分鐘。45分鐘啊，一嚟到就要即刻整㗎啦，所以嚟到差唔多整咁滯。哇 ，thank you 啊！ ，thank you，得啦，點解俾你食咗啲？呢個朱古力醬啊，啊可以撈朱古力醬，但我有一個冇醬啦。可以加呢個，好靚啊，好香蛋味，好香蛋味啊！唔該晒啊，真係睇得起我啦，俾多嚿。唔得啊！小朋友佢都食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啊，調轉啦，我唔食得咁多，好唔該晒。個窿啲嘅個位。啊，唔使穿上都好香喎。係啊，呢一個梳芙梨的確係蛋香撲鼻嘅，就咁食都好好味噶。不過我覺得加埋啲香濃嘅朱古力醬去食，又有另一番美味噶。呢一餐真係食得好飽啊！如果下一次同多啲人嚟嘅話呢，我會再試買佢哋老闆好中意食嘅非洲雞啦，又或者係許冠傑都話好味到要打包嘅咖喱蟹啦，或者主廚都大力推介嘅假地拉大魚啦。今晚我哋點呢幾個餸嘅份量已經令到我哋好飽同埋好滿足啦。依家食完飯啦，咁啊翻返個珠海嗰邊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依家雖然8點幾啊，都係人來人往噶，誇張啊！所以話呢個關閘係嗰個頻密度好高啊。所以除咗深港旅遊之外，珠澳旅遊同埋琴澳旅遊都已經越嚟越熱門噶啦。而嚟緊我哋都會不斷穿梭響呢一啲商城之間，去同大家探酒店、探食店同埋探商店噶。今集嘅探店內容就分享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唔想跌入去消費陷阱裏面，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。下一集見。